如果危機就好似銀行係咁樣咯，大家入邊，大家就喺銀行係入邊，大家就喺銀行係啦，只不過你可能嗱，個 catch 喺度，你係咪中年啊？但其實大家都係中年嚟噶嘛，即係喺呢個係啊，即係你 between 出世同死，你喺中間，咁你咪中年咯。唔係，即係你又出咗世㗎啦嘛，你出咗世，跟住你未死㗎嘛，咁你中間你咪中年咯。大家又喺度危機，咁大家都係中年危機㗎啦，咁有咩好驚啫？大家都中年危機，唔係大家都有機會脱髮，係爭咗個 genes。我 OK 唔會脱髮嘅，OK，我哋有呢個信念 OK，即係我阿爸一路甩一路話我哋 OK 唔會脱髮，即係佢一路唔係佢一路咁梳頭髮，我係 OK 唔會脱髮嘅。唔係咁，最後尾你咪可以學嗰啲係人咁樣戴個假髮或者直髮都得嘅。呢招叫返老還童係咪啊？係啊，戴翻個黑色嘅係啊。孩童嘅頭髮。